好，而家交功課。關於個櫃咧，就係咁樣嘅。嗱，當我哋熄燈嘅時候咧，咁你仍然咧都有一個分開燈，之前係冇嘅嚇。咁呢個燈咧可以較光暗啦，整到間房好舒服好得嚇。因為之前太殘眼，同埋因為佢用遙控咧，咁變咗就唔需要做咁多線路嘅。拉佢可以床邊，一人一個遙控，左一個右一個。咁啊喺度攞電啦，攞完電之後咧就可以熄同開。咁另外咧又攞咗早電咧，就係喺裏邊咧將個衣櫃咧加燈啦。咁呢個櫃咧就因為新整咧，咁個客咧就話好黑裏邊，咁個攞嘢唔舒服啊。咁而家同佢攞咗4隻開關掣嘅，有一個啦。嗱，我啲開關掣做到啲線睇唔到嘅嚇，因為呢隻開關掣好難做到線睇唔到，但係我做到線睇唔到。咁啊望落企理啲啦。咁另外貼咗條呢啲差唔多顏色嘅邊，就等啲光唔會咁殘眼啦。呢個就係。呢個就係咁，呢個櫃搞掂咗啦。咁主人房就櫃燈、天花燈。咁另外咧，樓梯燈咧就係地燈。樓梯地燈，再加埋呢間客房嘅，又係衣櫃燈。咁啊，而家攞到嘢啦。之前咧就黑蚊蚊嘅。嗱，即使我開咗大燈都好咧，之前咧其實咧，嗱上面攞嘢咧其實係唔舒服㗎。咁我開翻去先啦。咁而家就舒服好多啦。咁除咗呢個客房係個衣櫃咧，咁呢個office 咧，我哋叫做 office 啦。咁嗰個呢度人體感應嘅開關啦，就重新做過晒啲燈啦。咁另外個衣櫃都係。咁啊3日，好係咪3日定4日都唔記得咗？做咗3日定4日，咁就重新拉嗰啲線，因為佢本身冇線㗎。除咗裝燈咧，就係執線，執翻嗰啲線，跟住就聽日交貨。因為客人咧就聽日喺美國翻嚟㗎啦，咁變咗聽日先開始幫佢油油啦。咁但係我希望佢仲有呢個扶手呢度。之前咧就係好黑嘅。嗱，之前咧就咁樣嘅。咁啊，因為個客人咧比較年長啲啦，咁佢就話好似唔係好夠光，有燈都唔係好夠光。咁我就不如試下幫佢喺放假嘅時候幫佢喺個扶手度整燈啦。咁我希望佢聽日翻嚟咧會好開心啊！好，就咁好明顯咧，個樓梯係乾咗好多啦。老人家成日棘㗎咁變咗有呢啲就會方便好多。3日定4日我唔記得咗 check 日子先。1個2個櫃3個櫃，上邊4個櫃第5個樓梯，第6個樓梯，整咗6樣嘢。咁聽日開始油。講開啲櫃咧，其實咧個客就話攞嘢辛苦啦，因為黑蚊蚊。咁我都唔知好唔好幫佢整，因為我都唔知夠唔夠時間。咁我心目中都係咁樣做嘅，但係咧所有個櫃咧，因為冇電啊，要重新拉過晒啲電啊，所有嘅電掣咧，我都要喺側邊嗰度咧同佢黐翻啲線，跟住咧就做完之後咧喺裏邊再做啲功夫，做一輪功夫咧就可以做呢啲插蘇喺裏邊啦。呢啲都係做一個插蘇喺裏邊。
除咗裝燈又拉電，咁變咗個時間咧都好緊迫嘅。